志雄議員，主席，今日我修訂范國威議員嘅議案呢，唔係因為我話港人優先呢樣嘢係唔啱。港人優先呢係天經地義，香港嘅資源用返喺香港人身上，幾時都一定係一個我哋全部都會贊成嘅原則。但係喺一個排外情緒高漲，我哋見到個社會已經去到非理性，甚至對於新移民呢個族群好明顯有仇恨。我哋唔好講話歧視排斥，簡直係仇恨。我哋見到之前有一位內地嚟嘅大學生喺斑馬線被車撞死，我哋見到個反應呢，竟然係可以去到話係真係好啦，我哋又死一隻蝗蟲，要開香檳慶祝。呢啲已經係滅絕人性嘅一啲反應。喺呢個時候提出港人優先呢，我覺得並唔會將個問題澄清，而係反而將呢啲咁樣嘅排外情緒咧更加高漲。范國威議員同我咧就喺美國認識，我哋都喺嗰邊讀書，我哋亦都喺嗰邊生活咗一段時間。我喺嗰邊咧，亦都因為我自己讀社工，我喺美國亦都係即係讀完或者讀緊嘅時候，我都係從事社會工作，幫助一啲新移民，尤其是係我哋中國人嘅新移民，或者有啲其他亞洲國家去嘅新移民去爭取佢哋嘅權益。我提供好多嘅社會服務，所以對於新移民，我特別敏感嘅。我自己亦都係個新移民啦，喺美國，我哋理解到個融入嘅困難，理解到喺一個唔係自己家鄉嘅地方，容易受到歧視。喺今天，我哋提出呢一個咁樣嘅議題，我哋見到社會上咁多嘅矛盾，樣樣都話唔夠，樣樣都要爭。但係個問題嘅核心係咪由於呢啲新移民嚟到我哋香港搶晒我哋啲嘢呢？嗱，呢個係一個直接嘅感覺。呢個星期日我啱啱去咗上水教協同埋上水粉嶺媽媽會有個集會呢，就係譴責呢個教育局規劃失誤，令到佢哋呢要捱更抵夜咁數以百計甚至上千人喺啲幼稚園面前呢排隊。而政府仲係麻木不仁，仲要講到話呢啲排隊行為正常，但係嗰啲家長講到聲淚俱下，佢哋講到的確，佢話排隊嘅有啲人都唔知邊度嚟嘅，又唔係講香港嘅廣東話，佢哋啲衞生嘅行為啊，各方面嘅文化同我哋好大差異，嗰種嘅情緒啊，嗰種即係喂，呢度係咪香港嚟㗎？點解會搞成咁㗎？入到去面試啊，原來全部操普通話嘅，有冇搞錯？呢啲咁嘅情緒，唔好講話即係佢哋咁樣去爭。我哋就算而家去銅鑼灣、去金鋪，如果你有親戚要結婚，你去金鋪買下嘢咧，你都會發覺哇，真係唔對路。呢啲嘅感覺咧好直接。我哋將呢啲嘅自由行啦，將水貨客啦，將大陸嗰啲豪客啦，嚟搶貴我哋啲樓啦，搶我哋啲豪宅啦，全部撈埋一齊，然後就話我哋香港人而家唔掂啊，我哋要優先，我哋呢啲人呢係咁嚟，跟住呢，我哋住晒我哋啲樓，用晒我哋啲福利，就嚟連我哋啲工都搶埋。呢種咁嘅情緒，正正就係我哋作為意見領袖，我哋作為民意代表，要釐清，要話俾市民聽。喂，個問題嘅核心唔喺嗰度，個問題嘅核心亦都唔係嗰班雙非嘅細路仔本身，呢啲細路仔係無辜嘅。個問題嘅核心係政府當年自己嘅政策失誤，大開中門，曾蔭權
搞呢個醫療產業，就以為呢啲咁嘅產科呢，就係佢嘅醫療產業，歡迎啲雙非嘅父母嚟到香港，有錢就可以嚟啦。呢個政策失誤係佢一手造成啊嘛，係特區政府一手造成啊嘛。我哋當年幾多人，包括我自己喺呢個議會度話俾政府聽，你唔可以咁樣樣。呢個係你就做生意，將來就香港人埋單。呢個係絕對唔應該做嘅，甚至我哋用公帑、用公立醫院去不斷開放俾呢啲雙非，係錯㗎嘛。但係政府就係有意造成呢樣嘢。而家啦，整咗個蘇州市出嚟啦，咁然後我哋個核心個問題核心就話就係呢班人呢，錯，係政府自己嘅政策失誤，之後又唔理規劃，完全冇，完全漠視嗰個社會需要。見到呢班細路嚟啦，你而家唔止係教呢個幼稚園啊、房屋啦，亦都會有醫療啦，有嚟緊一路升上去小學啦，幾多嘅問題，而家我哋全部要收拾。但係個問題核心唔係要針對要打壓呢班細路啊嘛，呢班細路真係無辜啊嘛。正如新移民用150個配額落嚟嗰啲單程證，係家庭團聚，係香港人嘅家庭成員嚟噶嘛。咁點解我哋要打壓佢哋呢？點解我哋話最衰你嚟啦咁樣？老實講，我相信嗰位議員應該好清楚，我哋都曾經身為新移民。如果我哋喺美國，我哋正正就係經歷緊當地嘅人就話：你點解你啲人咁樣啊？你啲文化點樣啊？你唐人街嗰啲咁鬼污糟㗎，你整埋啲燒臘啊咁鬼核突啊，咩都食㗎，乳鴿啊成隻咁樣喺度。係啊，文化唔同啊，係好多嘢係唔同。但係咪就係因為呢班中國人咁衰呢？所以抵要打壓呢班新移民呢？對焦錯誤啊！房屋唔夠係因為新移民咩？房屋唔夠係規劃失誤啊嘛！頭先梁繼昌議員嘅數字好清楚，李卓人亦都講得好清楚，俾埋數字我添啦，即係根本我已經有晒客觀嘅數字喺晒度，房屋、教育、醫療，全部都係你規劃失誤所致啊嘛！咁點解我哋作為意見領袖要提倡一個議題，就係話將呢個問題嘅核心或者個罪魁禍首擺咗落去呢一班最冇權冇勢嘅人嗰度呢？新移民嚟到7年唔可以攞綜援，7年唔可以申請上樓，幾多因為一啲好譬如話老公同佢離咗婚死亡，單親係食煲仔飯。我哋而家去油尖旺、去土瓜灣睇下嗰啲劏房，開門見到幾多係新移民。呢啲係最基層、最辛苦、最肯捱嘅人嚟到我哋而家喺呢個議會度，點解要提出一個議案係間接讓我哋香港人有個感覺就係，呢班人呢，真係令到我哋冇晒資源。我哋真係冇資源咩？我哋頭先議員梁議員亦都提過6000幾7000億嘅財政儲備，都未計其他嘅會累計盈餘。我哋唔夠錢咩？我哋唔係唔夠錢啊！問題核心冚唪唥都係我哋自己政府規劃失誤。150個係咪太多？我哋家庭團聚落嚟嘅，而家平均大概要等3、4年，夫婦先至可以團聚。咁係咪太快呢？我哋係咪應該維護呢個家庭團聚最基本嘅人權呢？所以對唔住啊，即係范國威議員，我相信我哋好多嘅核心價值係一致嘅。我哋過去亦都喺反對新界東北發展計劃裏邊呢，我哋亦都合作無間。我哋亦都睇到香港好多規劃呢，的確係為咗北方嘅利益，係為咗上面嘅利益集團，唔係為香港人。但係呢啲唔係新移民，呢啲新移民我哋應該
盡量支援佢，讓佢融入香港社會，成為我哋一份子，貢獻返香港。多謝主席。